好快樂。新地好快樂進入品味生活圈嘅環節啊！每個星期咧，小魔麥卓華咧都會揾啲話題咧，同大家咧就係一齊分享下點樣可以過一個有品味嘅生活。品味生活背後咧，當然咧就要健康啦。嗱，健康嘅背後咧，其實咧即係都唔係話咁容易。好多朋友咧以為咧，即係自己可以做少少嘢就令到自己健康，食啲健康食品就可以令到自己健康。但我成日咧都覺得咧要固本培元，由根源做起。中醫咧，我成日都覺得咧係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不過究竟乜嘢時間要做啲乜嘢，同埋有啲乜嘢我哋要注意呢？今日咧我哋請嚟咧柴胡醫館咧兩位嘅代表啊，分別就係胡海林中醫師同埋陳樂中醫師嘅。早晨，早晨啦，早晨。我想問下啦，其實咧即係你哋柴胡醫館咧呢個名咧都相對特別啦，可唔可以先講下呢個名點解會叫柴胡醫館呢？咁就等我講一講先啦。柴胡咧，其實本身係一隻中藥嚟嘅。咁點解咁多隻中藥，幾千萬隻中藥啦？冇咁多嘅。但點解會揀咗柴胡咧？咁其實源於咧一開始咁，我想揾一隻同我自己個姓有相近嘅中藥嘅。咁我自己姓胡噶啦。咁胡字嘅中藥都仲有好多隻嘅喎。跟住揀下啦，到底邊一隻最好咧？柴胡呢一隻，因為我自己一來咧，我用得比較多嘅；二來就係我覺得柴胡呢一個性味咧，佢本身嗰個性質，我覺得係幾啱我嘅。柴胡佢可以醫到好多唔同嘅疾病啦，由傷風感冒啊、外感啊，再去到情緒呢一方面，其實都有機會用到柴胡呢隻藥嘅。咁所以揀咗咁多隻啦，最後就揀咗柴胡。你有冇特別喜好，中意即係俾柴胡呢隻藥出去㗎？都要對症下藥嘅。我都知道嘅，我講下笑啦。問下陳樂中醫師先啦。其實咧，頭先我開始嘅節目嘅時候咧，都有講過啦。即係中醫咧，即係個接受程度咧，我都相信咧喺近年啦，或者喺近代咧，都比以前咧係為多。好多朋友咧，以前咧一有傷風感冒咧，可能第一時間諗起咧就係一係就食西藥，一係就係去睇西醫。但係其實咧，而家中醫嗰個比重咧，我相信咧就與日俱增啦。我想問下你點樣去界定中醫西醫？幾時要去睇中醫？幾時要去睇西醫？喺中醫嘅角度，究竟你係點睇㗎？咁的確係而家中醫相對已經比以前普及啦。咁亦都我身邊比較熟嘅病人同我講話，其實佢以前都係習慣一有傷風感冒就先食啲西藥成藥，即時去撳住先嘅。但係佢哋而家都話，其實我食完之後都係要揾中藥去調理翻。咁不如索性我一開始已經用中藥去處理啦。因為其實喺普遍中醫中藥嚟講，俾市民嘅感覺都係慢嘅，係養生用嘅。但係其實中醫亦都有一個外感科啦。我哋話外感係嚟得快去得快。中醫使用中藥對於外感嘅時候，其實我哋預計係可能嚟嘅時候3日內就已經要清晒，如果唔係佢就會變㗎啦。所以其實中醫去處理外感呢一個問題都係可以好快手，唔係淨係可能大家認知嘅要養生調理好長嘅時間咯。喂，頭先咧你都講到咧3日時間咧外感都應該要處理好。其實3日係一啲都唔耐啊，我覺得都幾標準啊。而家我覺得就算去睇西醫咧，我哋成日都話哇，而家啲病好難好啊，好多時唔係3日添㗎，可能會嘔多啲唔同嘅時間。所以原來即係中醫同埋西醫咧，喺個醫學上雖然啦，可能大家俾出嚟嘅處方會係完全唔同嘅嘢，但係都係一樣啦。希望你快啲咧就可以好返。但係頭先我覺得有樣嘢你講得好啱嘅，就係我哋一般人嘅角度咧，會覺得咧中醫有養生嘅用途，亦都有調理嘅用途。點解咧？即係其實大家都係咁講啦。我哋以前就係聽落嘅啫嘛。但係呢樣嘢究竟喺藥理上或者喺科學上嘅根據又係點嘅咧？嚇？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話啦，我估計啦，西醫就可能比較多係要出現咗一定嘅症狀先可以用到某一種藥嘅。咁但係我哋中醫我講嘅係固本培元，我哋希望喺你未病之前已經調理好你嘅身體。因為我哋成日都話正氣存內，邪不可軍，呢句嘢其實唔係真係口行行嘅。你身體夠強大嘅時候，基本上係外邪唔會入侵到你。當然撇除咗啲好嚴重嘅真係傳染病嗰啲，講緊你曝光喺嗰啲地方嘅時候就一定中，咁我冇辦法。但係相對地比較強壯、身體強壯嘅人，出現嘅症狀都係冇體弱嘅人咁嚴重嘅。咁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其實點解要養生調理，就係希望你唔好
即使喺一啲比較惡劣嘅環境下，都冇咁容易發病，或者即使係發病嗰個嚴重程度都會減輕好多咯。係，喂，咁但係我又想咁講啦，嗱，即係而家有一般咧，我哋而家都會多咗去食中藥啦。咁但係我哋又成日都覺得嚇，醫生紙係咪真係淨係西醫先至可以俾？如果我唔舒服睇中醫，究竟係咪都一定要返工？定係話原來而家喺個政策上或者法例上都有唔同咗咧？政策上面咧，其實依家香港政府都對香港嘅註冊中醫啦，都已經放寬多咗好多噶啦。咁所以包括病假紙啦，同埋收據啦，到診紙啊等等。咁依家只要係註冊中醫師嘅，咁都可以去開發呢一啲嘅證明嘅。大家可能都知道註冊中醫師會係可以簽發到呢一個有效嘅病假紙啊，或者到診紙。但係大家要留意翻，可能一啲比較因為舊一輩嘅時候比較資歷深嘅醫師咧，嗰陣時未行呢一個制度嘅，未行呢個中醫藥委員會嘅制度嘅時候咧，佢哋係唔需要註冊牌照嘅。咁有咗呢個註冊牌照之後咧，其實佢哋未必會考翻個執業試，咁就叫做表列中醫。咁嗰啲即係提醒翻大家，嗰啲就冇辦法簽發一個有效嘅假紙嘅。不過我仲有個問題咧，係我自己一路都好想問嘅，即係我哋睇西醫嘅時候，佢話冇熱氣呢樣嘢㗎，或者即係唔係話寒唔寒啦咁，但係咧，喺中醫嘅角度咧，又有熱氣啦，又有寒涼噶嘛。咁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可能我哋成日聽到嘅信息會有少少矛盾，會唔會係即係科學上都有得解嘅咧？其實呢個只係我哋俾大眾市民容易啲認知嘅嘢，係啦。咁可能佢覺得生痱滋、喉嚨痛就係熱氣，手凍腳凍就係我有寒。咁其實中醫係好講求一個平衡嘅。咁同埋呢個平衡就講緊話，再加埋你生活嘅環境啦。咁譬如當你喺泰國生活嘅，咁佢哋啲水係好涼嘅。咁如果你唔食佢啲嘢，淨係飲佢啲水，可能你就會變到好寒涼啦。咁但係唔係話你一定食某一樣嘢就會變成嗰種體質，而係講緊你生活上嗰個平衡，你居住嘅地方、飲食、你嘅作息啊嗰啲嘅時候，都會好影響呢樣嘢嘅。咁但係你話熱氣同寒涼，其實你可以理解為我哋對普遍市民能夠俾佢哋容易理解佢哋嗰個失衡嘅狀態咯。明白。喂，其實咧，即係中醫呢一個嘅成個嗰個理念啦，同埋入邊咧，我覺得咧非常之多嘢係可以俾我哋去開發同埋去知道嘅。我相信咧一集就唔夠講嘅，嚟緊啊，係咪你都會繼續咧上嚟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喺中醫入邊究竟同我哋健康有啲咩關係，同埋顧中嘅奧秘，好唔好啊？約定你哋啦，下個禮拜再見大家。下次見。下次見。